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 Juliana。我今日咧好高興能夠幫大家介紹咧艾多美嘅產品。我哋咧會陸陸續續咧都會同大家分享咧艾多美嘅優質良品，因為咧每樣艾多美嘅產品都係優質、高品質、低價錢。希望你哋大家會喜歡啦。咁我今日咧係希望同大家分享我最喜歡嘅艾多美護膚嘅產品，佢其中一個系列，佢叫做凝萃煥彩安瓶。咁我哋簡稱咧4色安瓶。咁佢裏邊咧有4支唔同嘅型號嘅，咁有0、1、2、3。咁0號咧就係從0開始啦，佢係艾多美嘅超級補水精華液，咁佢係天然嘅保濕嘅基因啦，咁佢係有孔雀石萃取 MET 油囊穩定技術。另外呢個咧1號咧就係亮白光彩艾多美維他命發亮精華液，佢係含有咧12種咧維他命，為你咧打好呢個肌膚嗰個燈泡肌嘅。咁佢都有咧 Absolute Cell Active Brightening Coat 嘅，咁佢嗰個高濃度嘅維他命 C 咧，但係溫和，亦都唔會係刺激嘅。咁另外咧有呢個2號啦，2號咧就係黃金駐顏艾多美24K 黃金精華液，佢咧係含有咧24K 金箔嘅核心成分嘅，增強咧嗰個面部嘅彈性啦，同埋呢個填補翻呢個皺紋嘅嗰個達到去皺嘅效果啦。咁咧高效嘅白泥蘆烤咧，蘆克、白泥蘆筍同埋咧8種勝肽，咁亦都係有獨家嘅技術咧，係使用佢咧能夠嚟維持我哋針對深層嘅皺紋，咁咧恢復個肌膚嘅彈性嘅。跟住呢個3號咧就係奇蹟嘅煥靈啦，艾多美奇蹟煥靈精華液。咁咧呢個咧係提供呢個肌膚嘅屏障啦，咁佢有抗老化嘅效果嘅，咁佢有6種勝肽嘅，咁佢亦都係有呢個雙歧桿菌發酵，增加皮膚嘅再生嘅能力嘅。咁佢哋呢4支咧就係按住佢嗰個號數咧，用完0，跟住到1，跟住到2，然之後到3，咁咧用晒成組咧，跟住咧嗰個皮膚咧就會能夠咧有一種再生嘅效果啦。咁好似我而家咁樣啦，我之前咧個皮膚咧就係好乾嘅，咁同埋咧好敏感嘅。咁我用咗之後咧，而家咧又有彈性，同埋咧有光澤，亦都唔見有皺紋嘅。咁所以呢個效果係非常之顯著嘅。咁好多人咧未用過之前咧都覺得冇乜特別，唔知係咩嚟。但係咧，當佢見到我之後咧，就追問我：究竟你用咗乜嘢啊？你啲皮膚咁好嘅，個效果咁好嘅，咁有光澤嘅。咁其實呢個係人哋講俾我知個效果，咁而我自己咧係感受到嘅。咁所以咧呢個咧係非常之優質良品，個價錢亦都係唔貴，咁係大概係講香港嘅貨架上面有嘅，咁大概係766蚊。咁咧大家希望你哋試下啦，咁用咗個效果真係比出邊嗰啲化妝品咧係完全咧有好大分別，亦都係出邊嘅效果係做唔到我哋嘅技術㗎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係好極力推薦大家咧係配埋呢個咧皮膚呢個助推器嘅。呢個皮膚助推器其實一個係導入儀嚟嘅。個皮膚嘅導入儀咧，因為我哋係艾多美咧係佢有一個 EP 嘅技術。咁呢個 EP 嘅技術咧係可以咧幫助咧我哋嗰個精華咧係深入我哋個細胞裏邊嘅。咁而咧佢亦都有嗰個叫做電穿孔技術啦，增加皮膚嘅滲透力。咁亦都有嗰個釋放皮膚嘅張抗力嘅。咁利用嗰個熱溫啦、溫熱啦，同埋呢個震動嘅功效咧，係能夠咧保養嗰個品性嗰個活性嘅成分咧，提升個效果嘅。咁佢有3種嘅強度嘅調節啦，咁有4種嘅模式可以選嘅。